今日我又氹翻嚟車房入邊，想裝車 cam，但係咧呢架車就唔同平時啲私家車，冇咩地方有 trim 㗎。呢啲 trim 咧裝飾都係好少，同埋我都唔知點走線，呢啲位完全冇嘢遮擋，所以都係一個大工程。太少位啦。好啦，咁一路開始整，一路記錄低。Let's go！第一時間拆咗啲眼見手有到嘅地方先，哈哈。但係我試下先，可能都喐到啊！呢個夠位喎，睇下先，試下先。夠位喎，OK 喎，可以唔使拆喎。拆後門板，然後引線到後鏡頭。亂過我個腦啊！啲絲水。你順啊！你啲絲水。未啊？你以為啫？一搽啲凡士林落去，睇下可唔可以順啲，最後拉出嚟。用筷子綁住電線加凡士林，咁就容易穿過啲橡膠啦。都未必嘅，今次應該出到啦。掂啊？凡士林大法，抹乾淨玻璃先有好嘅黏合力。偏埋一邊，我覺得都可以唔使至中嘅。咪個 cam 至中呢？而家係我有，我都知我哋有帶。關於點樣拆中控台，可以睇返上次車機條片。喂，睇住隔離架車啊！我知啊，拆埋個車機先。今次之所以要拆晒成個中控台，係因為我順便走埋泊車 cam 線，同埋走埋subwoofer線，咁下次就唔使再拆啦。雖然未連到泊車 cam，不過條線照駁咗先啦。泊車 cam 需要 RCA 線同埋後波燈做信號啟動，跟住就係接 dashcam 長火線，對應返 label 嘅顏色，黃色係 battery， 紅色係 ACC， 黑色係搭鐵負極。你掹咗啲咩出嚟？跟住 fuse box 提供嘅圖表，揾返相應嘅長火同埋時火位置。啱啱仲戇鳩鳩。其實我都唔想裝晒啲嘢先再試機㗎，但係架車嘅設計有啲嘢要喺中控台連接通電，所以我都冇辦法。終於都裝返晒啲嘢，依家睇下啲嘢着唔着先。車機正常都着啦。有嘅，都係呢個嘢唔着嘅喎。個車 cam 反而唔知點解唔識着喎，依家啱啱着咗一次，跟住就唔識着。但係你嗰次同呢次之間有冇啲咩做咗啊？唔知啊。變動。個車識咗嚟先。到去睇下個 fuse box 入邊睇下咩事先。唉，原來我插錯 fuse 上下接口，搞到直接燒咗 fuse。終於都搞
掂啦。佢話係4K 嘅車 cam，唔知係咪真係咧？你有冇興趣即刻揸出去試下呢個夜景啊？好啊，夜晚望出去都唔錯喎，近少少都睇到車牌。下一條片我會為咗一個新買嘅subwoofer而重新整過一個手物箱。如果想知道點安裝，同埋安裝咗之後會有咩前後分別，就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